家咧就係遇到啲問題啊，想同你即係講講咁啊。我個老公啊，你知嘛？即係你講你佢個老話要同我公，離婚，佢話同我離婚啊，我唔知怎麼辦啊，你幫我分析一下，佢係咪出邊有其他女人啊？係咩事咧？你講講。咩事咧？我係為何咁講咧？因為咧，我生完二胎之後，佢就好少碰我啦。因為咧，點樣講咧？每次都係我叫佢碰我，佢先碰。而且咧，有時咧要鬧親佢，或者係抌親佢，佢先願碰我一下，你知嘛？而家咧，佢就話我依家又話我肥得滯，佢話點樣話咧？佢話我好似隻豬咁肥，佢話好似有啲豬乸咁。我鬧嗰陣時咧，佢就話好似有啲豬乸叫咁，跟住就學埋啲樣俾我睇。你話激死我啦！佢，哎唷，我真係激親我啦！佢話我好似隻豬乸咁，你話姐姐，你係自己邊度老婆人嚟㗎？都咁話自己老婆，咁佢自己咪日日攬住我瞓覺，仲話我係豬咁，佢自己又係豬咯喎，係嘛？佢可唔可以講嘅啲嘢？唉，唔識講嘢嘅。我見你講咗呢個人大輪咧，其實你到底咩狀況嘅呢個姐姐仔？唔係啊，我同你講，我之前咧，小燕姐姐，我之前咧係140斤左右嘅，啊，咁我身高咧就係1米5幾，1米58咁樣。我之前140斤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我身材咧都幾好下㗎，係嘛？啊，幾標準下，我覺得啊，啊，摸起身又舒服係嘛？睇起身又豐滿係嘛？啊，幾多人都中意㗎，之前啊。啊，後嚟咧，我就係生完二胎之後咧，就一下子飆就變咗182斤啦182斤啊，82斤，就飆一下子，182就斤啊，咁你飆，咪重咗40斤。係啊，就係咯，突然間我就唔知點解咁一下子長咁多，啊，然之後咧我就話減肥，一直減咧，我唔知點解要減落去嘅，我有時咧食一餐食唔到半隻雞嘅咋。我就會周身軟綿綿噶啦，我就感覺咧就好想瞓覺。我覺得啊，食完之後瞓一覺啊，係幾舒服下嘅，小燕姐姐真係嘅。啊，反正咧，你話減肥咩啊，咩方法我都試過噶啦，但係點講咧？我一聞到啲肉香味啊，啲燒雞啊，啲燒鴨啊。啲豬腳啊，同埋啲咩扣肉啊，肥嫩嫩啊，啲中意食嗰啲好香啊！我覺得啊，我一聞到啲味啊，我真係頂唔順噶啦，我真係好想食，有時我就食一大碗咁啫，一食落去咧，我周身就舒服噶啦。反正咧，反正就係咁啊！我越食越肥，越肥我又唔開心，唔開心我又越想食，就咁一食，一長，又中意瞓覺，咁咧我就越嚟越肥啦。反正就係點樣講咧，我老公仲話：哎呀，唔使成日刻意去減肥嘅，佢話肥啲又好嘅，有福氣啊嘛，係嘛？咁費事搞壞身體啦。你反正又即係話叫我食咯，放開食冇緊要嘅。之前咧，我哋啲夫妻生活啊，小燕姐姐我同你講啊，真係幾好下嘅，幾開心下嘅，係嘛？嗯，係啊，但係唔知係點解，我生完二胎之後咧。好多嘢都變咗咯喎！我覺得我嗰度啊，即係好乾咁，一啲水都冇，唔知點解喎。即係同之前嚟到好唔同嘅，所以咧佢就唔中意整咯。佢好變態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趕佢走先啊，嗰個死佬啊，走，你死啊你，走！唔好意思啊，你繼續講。哦。即係隻仆街，佢就中意玩呢啲花樣，佢就中意嚟喺度沖涼房嗰度，叫我用隻嘴幫佢啜。你要注意下嚇，如果唔係風鳩實你個呢個大姐啊！咁我話優仔，即係話佢咧好變態嘅，反正佢就中意，即係點講咧，中意用嗰啲花灑啲水啊，啡住佢咁樣整喎。哎呀，小燕姐你知我啦，我本身咧182斤係嘛，我又坐低喺個凳仔嗰度幫佢整我，反正咧個肚咧就頂住晒，好辛苦噶。哦，個肚腩真係
係啊，個肚好似我嗰陣時帶住 BB 嗰陣時咁大啊個肚。你話我坐住頂住晒個好辛苦，反正我就有時咧佢要整好耐嘅喎，整好耐都未整得啊，你知嘛？所以咧我就覺得咧，點講咧？反正就係個凳仔喺邊上坐住個凳仔整，個凳仔又細隻嘅。咁我本身係兩百擔重，你話我坐個凳仔時間耐佢頂唔順噶嘛。加上咧有啲動作有時又好大咧，咁你有一次就係坐喺個凳仔度，個凳仔都裂埋晒，你話？唉，反正我就係覺得又攰啊，隻嘴又麻，個凳仔又裂咗，咧就好火，我就即係唔知點解啊，火氣一上身我就抌咗佢一身，隻仆街啊！反正我就係抌咗佢之後咧，點樣講咧？佢就好似驚咗我咁嘅，咁後尾咧我就覺得反正以後我仲想佢摸我噶嘛，所以我咪道歉咯，就同佢道咗歉咯。道歉咧，佢道歉之後佢又同我講嘢咯喎，我覺得佢應該係原諒咗我啦。所以咧，後尾咧我又叫佢幫我做啲嘢嘛。你咁樣講下咧，我攞咗個膠桶上嚟，我都唔夠膽踎。係啊，咁你話我次次都係我叫佢先摸，有時咧心情唔好佢又冇摸，有時要鬧佢先摸。咁有一次我叫佢做啲嘢嘛，佢仲話要關燈，隻死佬真係要關燈唔緊要啊！隻仆街佢又要我唔准出聲，知嘛？唔准我出聲，咁佢仲要攞住部手機聽住人哋手機入邊啲。你冇亂講嘢啊，姐姐，封你個號噶。即係話佢就中意聽人哋有啲聲，知嘛？佢冇俾我出聲，我一叫咧，佢就死火，你知嘛？佢仆街，佢真係就唔得啦，佢隻仆街佢佢係啊，咁佢仲要怨我，佢話點樣話我咧？佢話我把聲就好似有啲鬼食泥咁，又好似豬叫咁。你話講一啲我叫得幾好聽㗎，我覺得啊，佢咁樣講我嘅。你叫我姐姐啊，違規㗎。我冇叫我依家我冇學出嚟啦，費事啦啊！反正咧佢就話我叫得冇好聽，好似啲鬼食泥咁，點，咁有好多次我都有時忍唔住㗎嘛，係嘛？佢都唔俾我叫，我次次都係忍，有時忍無好忍啦，我又抌咗佢一身，你知嘛？你又打咗佢一身啊？係啊，我真係頂唔順佢啦，好變態嘅，咁佢就同我一齊咩啊？佢又唔俾我叫，你話難受嘛？真係難受得不得了。佢又中意聽人哋叫，咁你話要咪同人哋咩係嘛？所以我就覺得係有時真係忍唔可忍啊！我就抌咗佢身咧，咁後尾我又諗嘞喎，如果係咁咧，佢係咪又嬲咗我？咁又唔摸我咧，點算咧？所以咧後尾我又諗，又同佢道歉啦，又同你老公道歉啊？係啊，咁抌咗佢之後，你成日打佢啊！你無啦啦，我聽住你講，足足打咗你老公幾餐噶啦喎？幾餐係啊，唔係無啦啦，係有原因噶嘛。佢就係次次都唔係咁，就係咁，咁邊個頂得順啊？係嘛？我唔打佢啊，佢都唔乖嘅，你知嘛？所以佢就係要收佢皮，佢先會乖。後尾咧，我就又同佢道歉啦嘛。道歉咧，佢仲係嗰次咧，佢就唔理我啦，即係個仆街足同我冷戰到1個月左右啊。你個阿仔係咪喺度喊緊啊？冇事嘅，有人帶住嘅，冇事嘅。咁你繼續講啊。繼續講，我仲未講完咧，我阿火未發出去啊，你知嘛？佢就係即係話佢冷陣唔同我講嘢，又唔理我，佢喺客房喺度瞓，又唔理我。咁咧我就諗辦法咯喎，係咪我要打即係滋生一下自己先咧，就係變得靚啲咧？咁佢就會對我有興趣啦，係嘛？我就去買啲黑絲啊，你知嘛？啲黑絲啊，好性感嘅，我就着埋啲黑絲，咁就一隻腳就舉埋高舉起身俾佢睇啊嘛，喺佢面前俾佢睇。
我一放過呢邊俾佢睇咧，佢個面咧就向反另外一邊，咁我又過另外一邊又俾佢睇咯喎，咁咪從頭即係從下腳趾摸到大腳跟嗰度俾佢睇啊嘛，咁佢又攞翻一邊又唔睇，哎呀真係啊，係都唔睇啊！小媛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佢係都唔睇我，你知嘛？我就火啊！我真係都要我發火，咁我又忍唔住啦，我又收佢一皮，我又打佢一餐，佢先肯摸，你知嘛？真係，唉，唔收唔得嘅，佢呢個仆街啊，真係都要我發火，係都要發火。咁你不斷咁打都打到佢半死啦。冇啊，我輕輕打嘅啫，又唔係好重手係嘛？嗱，啲人點樣講我180斤，肯定性感啦，180斤點性感啊？唔好講呢個姐姐，呢個好容易違規嘅，你即係點講咧？係咪先啊？反正佢就係咧，就係摸嗰陣時，佢又要即係好敷衍㗎，就係輕輕1分鐘冇到。1分鐘冇到，佢話得啦，我話唔係得啊，我話未夠啊，先呢邊仲要摸，咁佢又係輕輕摸一下，佢話得啦，咁我話咁敷衍嘅係嘛？一睇得出你係敷衍我啦係嘛？所以咧我就諗佢係咪出邊真係有咗女人啊，小媛姐姐？即係你而家就懷疑你嘅老公喺出邊有咗女人係咪？係啊，佢自己佢作個佢自己又唔係好靚仔喎，佢本身係110斤咁啊，佢100幾斤，同我即係話冇我咁肥，但係佢都有110幾斤啊，又唔係好靚仔啲長腿歐巴啲喎。你邊度人嚟㗎？我係梧州㗎。梧州啊？啊。哦，我聽得明啦，我聽得明啦嚇。係啊，仲要我老公仲要好矮先。你老公好矮啊？係啊，好矮啊！佢又係1.5米幾嘅啫。你老公又得1.5米幾啊？係啊，我又係1.5米咁先般配啊嘛，係嘛？咁你懷疑佢啲乜嘢？反正我懷疑佢出邊有女人啊！你知唔知啊，小媛姐姐？我嫁咗俾我老公啊，喺屋企就係照顧2個 BB 仔啊嘛。佢晚黑咧就係8點鐘先落班啊嘛。返到屋企咧，佢食完飯咩都唔做，衛生又唔搞，地又唔拖，咩都唔做，反正就係有啲垃圾都唔知道幫攞出去掟一下，咩都唔做，即係仆街就成日知道同一啲小朋友玩啊，玩上玩下，玩啲好幼稚嘅嘢係嘛？我叫佢幫手啊，佢就話佢好攰啊，上個班好攰啊，好巴閉咁喎。我上個星期你知嘛，就係同佢為一啲事啊，啲衛生啲事又嗌交，反正就係，唉，我又打咗佢一鑊，你知嘛？又打咗佢一鑊啊！搞衛生㗎，係啊，咁聽話，成日話都唔聽。本身佢咧點樣講咧，又唔靚又矮，又仲要懶，又冇咩本事係嘛？我睇到都發火，所以咧，我又打咗佢一鑊。又懶又冇本事，又唔幫你搞衛生，所以你又打多咗佢一鑊。係啊，我打佢嘅陣時啊，佢仲想偷跑啊，我就捉住佢啲頭髮，扯住佢啲衣服啊，追住佢就拖住我咁行咯喎，拖住我跑咯，咁跑我又追住你，一直追。係啊，我又拖住佢啲衫仔都爛晒啊，你知嘛？我拖住佢又死咁跑，我就拖住佢衫唔好放手啊！拖住又咬住佢咁啊！啲衫啲衫都爛晒，爛晒我就保住佢隻腳仔，反正就係一直追到我攰死啊！我啲腳痛死啊！哎喲，真係啊，真係追到我依家我攰到啊！休息咗成2日我都未恢復得到。你仲要休息啊？腳痛死啦！係啊。休息到2日，連飯都未煮得成，你話真係攰死我啦！即係你打咗佢一鑊之後，你仲攰啊？攰啊！佢又跑，我又追又打，你話我真係攰死啦！飯都煮未到食，都叫咗外賣食啫嘛。係啊！你叫咗啲乜嘢食啊？我問你，你仲叫外賣？